前來問我幸福嗎？能誠實確定的說，我走過是極其幸福的一趟，得到工作，慈祥父母在我旁，良善密友在我旁，那麼快樂地成長。或我成熟了，人學會知足，不再妄想，是愛情未滿，明白有時要耐心等半晌。心很慶幸了，人生很精彩了，就算跌倒，不會在意，有苦水送上，最多喝掉或會碰到一個伴侶，和手牽到幸福的一秒就快拍到，心裏預設的合照，沒有拍到，只當命裏開玩笑。婆婆，飲啖熱茶先。唔該。同埋挨住個 cushion 坐咧，會舒服啲嘅。哦。我都唔知由邊度開始講好。唔使緊張㗎，當我哋傾緊閒偈。我叫施奕謙，喺呢度嘅幹事。你叫咩名，婆婆？哦，施幹事啊。我姓許，叫做許玉梅。咁我叫你梅婆婆啦，好唔好啊？啊。咁梅婆婆，你想揾嘅親人係你邊位啊？我想揾翻我個細佬妹。我細佬叫做許玉安，我細妹叫做許玉琪。咁大概係幾時失散㗎？失散之前嘅情況係點？咁你慢慢諗清楚，然後話我聽啊。呢啲都係幾十年前嘅事咧。喺我15歲嗰年，我父母先後雙亡，剩低我同細佬妹相依為命，為咗賺錢養細佬妹，我讀完小學就冇再讀，一個人喺街邊度擺檔賣胭脂水粉，仲幫啲小姐太太扇面。嗰年我22歲，細佬玉安就19歲，佢讀緊高中；細妹玉琪就17歲，讀緊中五。玉琪佢好乖，多謝。一放學就嚟檔口度幫我手。玉安一向讀書都好叻㗎，我應承過佢，只要佢考到大學，就算我幾窮，點樣辛苦，我都會供佢讀書。聽你咁講，你同你嘅細佬妹感情好好㗎喎，點解會失散嘅？後來我去咗台灣。去台灣做咩啊？有朋友話叫我去台灣幫歌舞廳啲人化妝，可以賺得好多錢。咁我為咗細佬妹嘅生活過得好啲，咁我就決定跟佢哋去台灣。點知去到台灣，佢哋呃我去做埋晒啲唔三唔四嘅嘢，我死都唔肯。我趁住佢哋唔為意，我就偷走。雖然最後我係走甩咗，但係就整傷咗塊面。咁你細佬妹知唔知呢件事㗎？我走甩咗之後，就大病咗一場。好彩有個大嬸，佢肯收留我。咁呢幾十年嚟，你都冇翻嚟香港揾佢哋咩？我一直都想翻嚟香港㗎，但係我大病之後身體好弱，我喺台灣只係做啲低三下四嘅工作啫，仲邊度有水腳翻嚟香港啊？喺嗰度捱下一年，過下一年，唔經唔覺，咁就幾十年啦。多得你今日唔嫌我煩，肯聽我講咁耐，我就舒服咗好多。由於梅婆婆年事已高，佢身體狀況亦都唔係太好，
再加上佢其餘各方面嘅條件都符合我哋恩明社嘅資格，所以我決定優先處理佢嘅 case。Crystal， 朝舊由你負責打電話，睇下許玉安、許玉琪兩兄妹仲有冇消息。OK， 做慣做熟㗎啦。易謙，你負責去信政府機構同埋各大電信公司。冇問題，佢哋知道梅婆婆咁可憐，一定會幫手。基神，你負責編寫網上尋人啟事。OK， 今晚搞掂，即刻擺上網，聽日全世界網民都會即刻睇到㗎啦。好，老 Sir 啊，咁係咪由我負責聯絡各大報社啊？呢個係由我負責。梅婆婆今次嘅 case 咧，我冇打算俾你 follow。點解啊？我哋處理每一個 case 都需要好多技巧，同埋符合我哋恩明社嘅工作指引。你作為一個新人，似乎未達到標準。老 Sir， 我得㗎，你俾次機會我證明俾你睇啊！老 Sir， 阿峰真係話頭醒尾㗎。我決定咗啦，如風，你即刻去檔案室睇翻我哋呢3年處理過嘅 case 啊！老 Sir 啊，就咁先啦，電話係咁用都要叉電啦，何況人？整翻杯醒神咖啡，唞一唞，再同啲檔案寫過。唔該晒師兄。你係咪揾緊同梅婆婆有關嘅資料啊？點解你唔用電腦揾嘅？其實我哋近幾年先將啲資料電腦化㗎，但因為經費所限咧，超過10年嘅資料，我哋都會用手寫形式去保存，都要落手落腳揾嘅。逢親1年內揾唔到親人嘅 case， 通通都會 keep 翻個 file。話恩明社咁多年歷史，唔怪之有咁多 file 啦。呢一舊嘅手寫資料咧，好寶貴㗎，但係保存唔係咁容易。如果因為時間耐咗有咩損毀，咁就弊啦。哦，係咧，老 Sir 吩咐你睇翻最近3年嘅檔案，睇成點啊？前年同上年咧，我呢2日睇晒㗎啦，我仲爭今年㗎咋。2年有成300幾個 case 㗎喎，2日睇晒？你唔係好似老 Sir 咁懷疑我工作能力啊嘛？唔係，我係擔心你因為咁而捱通宵咋。老 Sir 覺得我有問題，我係唔會認輸㗎，一於咧做到佢滿意為止。總之唔好連累到你咁就得㗎啦。其實老 Sir 鬧得啱㗎，我有責任帶新人㗎。咁你要小心啦，我呢個新人咧好快會睇晒啲檔案嘅，到時咧又要黐住你㗎啦。咁叫得我師兄預咗幫師妹啊！喂，梅婆婆，吓？我即刻嚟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要你去急症室度接我出嚟。唔該。婆婆，我哋幫緊你揾細佬妹㗎啦，你交俾我哋做啦，無謂呢兩頻撲，仲整親隻腳嚟㗎。我係心急，想快啲揾到佢哋啊嘛。點知我去到舊時我住嘅地方，全部都拆晒嚟重建。咁我問附近啲人咧，唉，佢哋嫌我白姨婆講嘢論盡，求其敷衍下我就算。點知我行下一行唔小心棘親隻腳，咁就成個趴咗落地。唉，總之我話真係冇用係啦。梅婆婆，揾人係我哋強項嚟㗎，等我哋去做啦。我哋查過地政處，好快就知道你講個地址仲喺咪度㗎啦。咁就拜託晒你哋啦。其實啲舊樓咧，上上落落都要撐幾層樓喎。咁你自己住又整親隻腳，咪好唔方便。哦，我諗嗰隻腳都怕冇乜大礙嘅，我慢慢行都可以落去買到嘢食嘅。嗱，橫掂我上咗嚟，呢一餐我幫你買飯盒。唉，咁有乜好意思咧？照顧老人家係我哋後生嘅本分嚟㗎嘛。你猛咁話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唔好意思啊。施逸謙同師兄嘅名一樣嘅，出生日期1986 4月22，真係師兄啊！1991年8月13日，求助者施逸謙被母親帶到香港海洋公園後被遺棄。當時施逸謙身上並冇身份證明文件，只記得母親名字叫施傑河，父親名字不詳，並冇其他親人。
根據入境處答覆，翻查出入境記錄，施傑河於1991年8月14日經啟德機場海關出境，出境目的地不詳，此後再冇入境記錄。原來師兄係孤兒嚟㗎。見到檔案室仲着燈，都知你未走噶啦。今晚諗住開通宵，打遲優先啊！咦，師兄乜咁夜嘅？頭先我趕住去急症室睇梅婆婆，唔記得攞啲 file，而家翻嚟攞咯。嚇！咁凄涼啊，要咬餅乾頂肚，不如咁啦，我帶你食餐好嘅。我冇胃口啊。冇胃口唔緊要，去到自然有胃口噶啦。到啦。龍鳳茶餐廳，我唔係咁想食餐蛋麵嘅啫喎。你入到去就知噶啦。都冇乜特別啫，仲得嗰幾個客。我就係貪呢個鐘數人少少，咁先有食神啦。咁多卡位唔坐，你係要坐呢度嘅？呢度咧係大廚特區，即係西餐嘅 chef's table，VIP 先有資格坐噶。茶餐廳都有 chef's table， 真係要見識下喎。大廚上，阿龍哥，喂，阿添嚟咗啊！我嘅新同事康如峰啊。你好啊，龍哥。你好啊，你好。佢話唔好胃口喎，唔食餐蛋麵啊。我嘅意思係我唔係好肚餓啫。喂，姐姐仔，你唔肚餓嚟食嘢，即係分明考我牌啫噃。我唔係咁嘅意思。新條脷出嚟，俾我睇下。哇！脷胎厚白，陽氣不振，飲食停滯。你尋晚啊，至多瞓得3粒鐘，而家仲頭赤赤、飽飽滯滯咁。等陣啊！呢個龍哥咧，究竟係大夫定大廚啊？先嚟個檸檬樹巴，開下胃，清清你脷胎啊！哇，好掂啊！直情拍得上5星級酒店啊！拍得咋？係掂過。講到明係龍鳳茶餐廳，梗係臥虎藏龍噶啦。兩位隨便。多謝龍哥。 Thank you，龍哥。咁咪幾好，眼耳口鼻攬埋一住，成日巢皮瓜咁樣，而家笑翻，似翻人樣啊！咁唔開心，梗係攬埋口面噶啦。我自問 EQ 真係冇你咁高啊。點解你成日都可以咁開心㗎？我都有唔開心嘅時候㗎，但係嚟到呢度揾阿龍哥，包保冇得拖，食完啲好嘢，充滿正能量。咁啲花睇晒未啊？最近嗰3年睇晒啦，仲滾瓜爛熟添啊！嗱，2010年成功個個案有31%，咁去到2012年咧就升到33%，仲試過最快喺3日後幫到張婆婆揾翻佢嘅親人。咁你記唔記得柳白圖嘅 case？ 咩有幫佢揾到親人咩？點解冇印象嘅？因為我哋始終揾唔翻佢嘅親人啊！你太過着眼成功嘅 case 啦，我哋接觸嘅 case。成功幫到求助者只有1/3，最後 close file 係佔2/3㗎。我哋做呢份工作，第一樣嘢要學識就點樣去面對大部分尋親失敗嘅求助者，因為佢哋更加需要我哋關心同埋開解。老 Sir 想我睇翻以前嘅個案，就係想我睇翻失敗嘅個案，睇下點樣幫到呢啲求助者。冇錯，你諗下，好多求助者都係老人家，佢哋畢生願望就係揾翻親人，但係我哋唔可以輕易俾咩承諾佢哋㗎。因為擔心佢哋希望越大，失望越大啊！咁我之前又真係冇考慮過黃少芬嘅情況，一味話會幫佢揾翻佢個仔，結果到最後要我親自將佢個仔嘅死訊話俾佢聽，我見到佢咁難受，我都好唔開心。所以老 Sir 時刻提醒我哋要保持中立理性嘅態度處理 case。佢叫你親自面對黃少芬，好似殘忍咗啲，但係咁樣先令你領略到呢一點㗎。你唔好嬲佢喎。佢係出於片苦心㗎。我冇嬲佢啊！真係冇嬲。我聽完你講呢番説話，我先知道我仲有大把嘢要學啊！兩位甜品，哇！真係靚到唔捨得食啊！老 Sir， 方唔方便傾兩句？入嚟啊！想同我講關於康如峰嘅事啊？哦，
係啊，阿峰好俾心機睇啲 file，寧願捱通宵都想快啲睇晒。咁咪睇多2年咯。坐。其實佢睇咗幾年嘅 file，基本上都了解咗好多㗎啦。你想佢早啲出嚟幫你手啫嘛，係嘛？咁梅婆婆嘅 case 發生喺50年前喎，相隔半個世紀，好多資料都唔齊全㗎，需要多啲人力幫手處理㗎。好啊，乜老 Sir 咁快一口應承嘅？我信你嘛。不過咧，始終有手尾要跟嘅，一手一腳，有始有終。翻嚟啦！黃女士拎翻佢個仔譚偉源嘅骨灰，重新立過個碑㗎啦。我頭先去幫佢哋兩夫婦打點一切，拜祭完之後，我送咗佢哋兩夫婦翻屋企休息㗎啦。我哋知啊，頭先黃女士打俾老 Sir， 黃女士想多謝同埋表揚你啊。係啊。乜你唔開心嘅？咁我之前處理得咁差，我幫黃女士打點啲白事係應份㗎嘛。咁事情總會告一段落嘅。咁休息一陣，睇埋啲 file 喎。哦，我陣間會翻檔案室㗎啦。我意思係叫你睇埋梅婆婆嘅 case 嘅 file， 幫我手啊！我放監啦！老 Sir 真係俾我跟呢個 case？你冇開心住先，算係假釋手行為，你咩咁保㗎？有你呢個假釋官啊，實冇事嘅。嗱，我應承咗老 Sir 要對你行為負責任㗎，所以你千祈唔好行差踏錯啊！如果唔係，到時我俾老 Sir 省㗎啦。我知㗎啦。我仲以為呢啲頭嘅舊樓都拆晒重建，好在 check 過地政署，知道梅婆婆以前住呢棟樓咧都仲未拆。不過睇嚟呢棟樓就嚟要拆，可能啲人都搬走晒啦。一場嚟到，點都要上去睇下。婆婆你好啊，你係咪住呢度㗎？咩事啊？我哋恩明社嘅幹事，想嚟了解啲嘢啫。恩明社，我聽講下喎。請問你識唔識一個女士叫許玉梅？50年前佢大約20歲，住4樓 A 座㗎。4樓 A 座，咪即係我嘅單位咯。哦，嗰個阿梅啊，姣屍燉篤咁，我記得佢。當年咧，我見佢生得好眉好貌，帶住2個細佬妹喎，咁我咪做好心租間房俾佢住咯。點知佢話佢係做電子廠嘅夜班女工，其實啊，佢係做麗花夜總會嘅舞女嚟㗎。你點知㗎？呢個阿梅啊，梗係唔想俾人知啦。我老公有個同鄉兄弟係個有錢佬嘅司機，咁啱咧佢就載過呢個阿梅啊，同佢老細去酒店開房。仲知道佢喺夜總會個藝名叫白梅，呢個白梅啊，正一狐狸精託世啊，成日喺啲男人面前扭身扭勢，搞到我老公啊一見到佢就生支貓入眼。我同嗰個衰佬啊，為咗咁啊，都唔知嗌咗幾多次交啊，連我老公都搞，我而得啊用骨頭掃把拚佢扯啊！你真係肯定你講嗰個白梅就係許玉梅？肯定，佢2個細佬妹呢，好似。一個叫玉安，一個叫玉琪。咁你知唔知佢細佬妹嘅下落啊？嗰個唔三唔四嘅女人啊，後尾跟佬走咗啦，丟低嗰2個細佬妹喎。咁我又唔係開善堂嘅，咁佢哋冇錢交租咯，我仲唔趕佢哋走咩？咁之後佢哋有冇聯絡翻你啊？又或者有冇翻過嚟同其他鄰居聯絡咁啊？佢哋走咗之後，以後發生咩事都唔關我事噶啦。我同佢哋幾個有親咩？我知嘅就係咁多啦。康姑娘你好，請坐。梅婆婆啊，我哋今日嚟咧有個消息想話俾你知㗎。你當年住嗰座唐樓原來仲未拆啊，仲俾我哋撞翻你以前嘅包租婆添啊！咁有冇我細佬妹嘅消息啊？佢話佢只係知道你離開香港之後，你細佬妹冇幾耐就搬走咗，但係唔知佢哋去咗邊，亦都冇再有佢哋嘅消息啊！唉，以為揾到啲隔離鄰舍，就知道我細佬妹嘅下落啦。點知
又要你哋白行一趟，真係唔好意思。你唔好介意就真啊！我哋今日嚟係有啲問題想問你㗎，不過我哋唔知你想唔想答，但係我哋要知道真相。要知道啲乜嘢啊？包租婆話俾我哋知，你以前喺麗輝夜總會做過舞小姐㗎，你個藝名叫做白梅，之後你跟咗一個男人走，所以先會掉低你細佬妹㗎。咁呢啲可能係包租婆一面之詞。梅婆婆，我哋需要知道真相啊！梅婆婆啊，你之前話你俾人呃咗去台灣，究竟內情係點㗎？你細佬妹咁多年嚟都冇主動嚟揾你，係咪因為你做舞小姐嘅事啊？梅婆婆啊，你要同我哋合作，我哋先幫到你㗎。梅婆婆啊，你要講真相，我哋先唔會行冤枉路㗎。我哋嘥時間唔緊要啊，但係如果揾唔返你嘅親人嘅話，咁就弊㗎啦。好啦，風，唔好再逼佢啦。我以為唔講出嚟就唔會影響到我揾細佬妹。有啲嘢我真係唔想再提。梅婆婆，咁我唔揾啦。梅婆婆，你唞下先啦。其實你唔使咁快做決定㗎，你今晚早啲休息，我哋聽日晏啲再嚟揾你啊。對唔住，我而家好唔舒服，我想一個人靜下。你哋走啦，我唔揾啦。飲啖水唞下先啦。唔該。頭先我講嘢會唔會太直接啊？都唔關你事，我根本唔知道梅婆婆會咁大反應，呢個係我問題。我哋都係想幫佢嘅啫，佢冇否認包租婆講嘅説話。頭先佢仲好明顯默認佢當年做舞小姐嘅事，而且抌低佢細佬妹。唔怪之得我媽成日話人心隔肚皮啦。梅婆婆外表好似好老實啊，原來都會講大話㗎。你真係咁諗㗎？咁佢真係講大話啊嘛！佢啊為咗自己啊掉低細佬妹，我覺得好自私啊！唔通人性真係咁醜惡？我寧願相信人性係善良嘅，佢當初一定有好多苦衷，先至抌低自己細佬妹嘅。咁可能佢有啲講唔出嘅秘密咧。乜真係可以原諒一個掉低自己嘅人嘅咩？真係唔嬲啊！你似乎睇咗嘅唔止係3年嘅 file 喎。Sorry 啊，我睇咗5年嘅 case， 包括你嗰個。咁你知道晒啦。因為你媽咪喺你5歲嗰年遺棄你，你先至喺兒童之家長大。你真係唔嬲佢啊？覺得冇咁嘅必要啊。但係佢第2日已經搭咗飛機去外國咯喎，呢20幾年嚟一直都冇翻嚟揾你。你5歲咋？你唔覺得好絕情咩？雖然係好多年前嘅事，但無時無刻提住自己。我媽咪叫施潔荷，離開我嘅時候，我5歲，佢只得23歲。咁你爹哋咧？佢點可以俾你媽咪咁做啊？自懂情以嚟，我冇見過親生爹哋㗎啦。你諗下，我媽咪生我嘅時候得嗰18歲。一個女人仔一手一腳湊住我，嗰種艱苦辛酸，冇人想像到㗎。我記得媽咪離開我嘅前一晚，我俾啲聲嘈醒，起身見到媽咪擰轉身望住窗口喊，佢喊得好凄涼。我仲以為自己曳，激嬲咗媽咪。我而家先知，佢當時一定係為咗要同我分開。所以內心好痛苦。謙謙，媽咪去洗手間，你喺度排住隊先，轉頭翻嚟即刻同你去玩摩天輪，好冇？好。我雖然唔知道點解媽咪抌低我，但係如果佢真係咁絕情嘅話，佢可以趁我瞓着咗一走了之㗎。佢根本唔需要臨走之前帶我去海洋公園玩㗎。佢始終有點親情。但我始終都覺得佢喺你咁細個嘅時候抌低你唔啱咯。
萬一發生咩事或者俾壞人捉咗，咁點算啊？我唔見咗媽咪，開頭嘅時候好驚嘅真係。但係當我入咗兒童之家之後，所有嘢都安頓好晒，我反而擔心媽咪。究竟佢遇到咩事，會唔會有咩意外咧？我細細個同自己講，我要學識照顧自己，希望自己可以快啲長大。有朝一日遇翻媽咪，會成為佢嘅婦女，甚至佢有咩問題都可以幫到佢。可惜呢20幾年嚟都冇發生過啦。一名社當年推咗我 file， 唔代表永遠冇機會嘅。就算真係見唔翻媽咪，我都希望佢生活得好，唔使再過一啲唔開心嘅日子。你淨係識得為人着想，你真係好人啊！哎呀，唔係，我應該話你係一個好唔正常嘅好人。咁我呢個唔正常嘅好人，都係想幫翻啲正常好人啫。咁喺呢個時候，我更加想幫梅婆婆。但梅婆婆話唔俾我哋跟落去喎，我哋應該點樣做啊？梅婆婆口講啫。嗱，我哋整理好啲資料，聽日再正式問梅婆婆。咁我哋應該趁今晚仲有少少時間，盡人事湊開啲資料，希望梅婆婆會改變主意。唔好意思啊，阻住你睇書。我尋晚喺網上揾到麗花夜總會嘅文章啊，裡面有梅婆婆嘅資料㗎。咁啱嘅，我睇翻呢本專欄作家寫嘅書，都有梅婆婆嘅資料㗎。你唔係講緊專欄作家文色花啊 Bingo 就係佢啦，你點知㗎？資料來源文色花，武國花月痕。呢個文色花簡直係麗花夜總會嘅專家，佢對梅婆婆咧仲好似有一種好深刻嘅感情㗎。字裏行間簡直有傾慕之意啦。如果可以揾到佢嘅話，應該可以了解多啲關於白梅嘅事嘅。文生，喺你印象中，白梅係一個點嘅人啊？當年嘅白梅真係紅透冇過半邊天嘅。嗰陣時麗花夜總會選玫瑰皇后，每支玫瑰賣100蚊，只要邊位武小姐有客人幫佢買最多嘅玫瑰，佢就會當選玫瑰皇后。100蚊啊！當年一個普通嘅打工仔啊，1個月嘅人工差不多都係100蚊㗎咋，大約可以買到200斤米度啦。結果有個大豪客使咗1萬蚊幫白梅買咗100支玫瑰，等佢贏咗玫瑰皇后。原來梅婆婆當年咁架勢咁風光㗎。老實講啊，我並唔係因為白梅做過玫瑰皇后，所以先對佢有咁深刻嘅印象。咁佢最吸引你係咩啊？講外表啊，其他武小姐可以用衣着或者打扮嚟搭救，但我留意白梅佢嘅言談同埋舉止，佢應該係好人家出身。佢唔會好似其他武小姐咁樣，中意將啲客人當係水魚咁樣一味撳錢。總之喺白梅嘅眉宇間，總有一絲揮不去嘅淡淡哀愁，同埋一份傲骨。正正就係佢份特質，令到多大商家啊、洋行大班啊，甚至乎警察都對佢牽腸掛肚，甘心成為佢裙下之臣。咁如果佢咁有骨氣，點解佢要做武小姐咧？我都係識咗佢之後，有一次見佢好唔開心，咁啊關心問下佢有乜可以幫到佢啦。佢先肯問我有冇相熟嘅好醫生介紹。佢有病？係佢嘅細妹有肺病，加上佢嘅細佬仲讀緊書，所以佢就要拋個身出嚟孝佢做武小姐。我都話每人背後都有苦衷㗎啦。但係最難得嘅就係佢日頭要去醫院照顧個妹，夜晚就返夜總會，但係始終都毫無怨言。咁你知唔知白梅同細佬妹係點分開㗎？其實我介紹咗個醫生俾白梅之後，冇幾耐我就過咗新加坡嗰邊搞報紙，一搞就搞咗幾10年。之後我都冇見過佢，亦都冇佢嘅消息，所以唔係咁清楚佢之後發生嘅事。咁你又知唔知佢同細佬妹嘅關係係點㗎？我隱約聽過白梅講過，佢唔係咁想屋企人知道佢做武小姐，所以當我出版《武國花月痕》嘅時候，我專登抽起晒佢啲相。咁怪唔知本書冇白梅嘅相啦。咁你會唔會私下留翻一啲白梅嘅相啊？一啲咁珍貴嘅相，我話點會唔見啊？
呢張相就係當年白梅當選玫瑰皇后加冕之後影嘅相。哇！原來梅婆婆後生嗰陣好靚同埋好有氣質㗎。梅婆婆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好意思就真啊！我趕走咗你哋之後，我心好唔安樂啊！我哋唔介意㗎，我哋好明白你嘅心情，因為文色花已經將你苦衷講晒俾我哋知啦。文色花寫小説嗰位文色花先生，係啊，我哋揾到佢啦，即係揾你細佬妹嘅事，可能有啲頭緒。文色花叫我哋交呢張相俾你㗎。原來你係為咗醫細妹嘅病先做武小姐。我哋覺得你好偉大啊！你唔需要為呢件事內疚㗎。一日都係我唔好，我冇好好咁照顧個妹，令到佢有咗個肺病。喺50年前嘅香港地，生活真係好困難，揾嘅每一蚊個錢，咬開都係有血有汗嘅。細妹玉琪佢好生性，一放學就即刻走嚟幫我手。點知嗰一日落咗一場大雨，玉琪就俾雨淋到濕晒。玉琪身子一向都唔係咁好嘅，結果因為咁就病咗，咳咗幾個月，情況就越嚟越差。收尾醫生話，原來玉琪係染咗個肺病，手尾會好長。我哋咁窮，邊度有錢醫玉琪啊？玉安就話唔讀書出嚟賺錢醫個妹。玉安可以升讀大學嘅，佢點可以白白放棄呢一個機會呢？為咗玉琪個病，為咗玉安要升上大學個學費，我瞞住佢哋。我話夜晚去電子廠度做通宵工，可以賺多2個錢。其實我係去麗花夜總會做舞小姐。玉琪個病反反复复，始終都冇乜大進展。收尾多得文色花先生介紹咗一個醫生俾佢醫病，冇幾耐玉琪好返好多，細佬又好生性咁讀書。我以為好快又有好日子過啦，點知最後我做母女件事就俾細佬妹知道咗，阿妹好傷心，細佬就好嬲我，佢覺得我好污糟邋遢。你為佢哋犧牲咁多，佢點可以咁對你㗎？只要幫到佢哋，我點樣我都唔會計較。可惜後來我去咗台灣，就冇好好咁照顧到佢哋。我諗佢哋而家都仲嬲緊我，即使揾到佢哋都未必肯見我嘅。梅婆婆啊，最近我睇返好多曾經處理過嘅舊 case， 求助者同佢哋嘅親人離散嘅原因呢係有好多種㗎，但有一個共通點啊，就係就算經歷咗幾十年嘅怨恨，其實佢哋心底裡面係放低咗㗎啦，剩返嘅係思念同牽掛。真嘅？可以一家團聚，親情係大過一切㗎。梅婆婆啊，我諗你細佬妹同你一樣，有自己嘅苦衷同困難，所以一直以嚟先至冇嚟揾你，又或者佢哋揾唔到你啊。佢哋一樣好掛住你，好想見翻你㗎，你唔好要佢哋失望啊！我真係好掛住佢哋，好想見翻佢哋，咁就唯有繼續麻煩你哋。唔好咁講啦，
我哋好樂意咁做㗎。幫得到你，我哋先至係最開心嗰個啊！梅婆婆，你做乜嘢啊？辛苦啦，我冇嘢可以報答到你哋嘅。我想同你見面。嚇，唔好！你啱啱整親隻腳啊，都未好返。唔緊要嘅，我幾下功夫就搞掂㗎啦。啊，我而家仲爭蜜糖同埋海棠粉。蜜糖、海棠粉咁特別嘅，係咪人人見面都用呢啲嘢㗎？其他嘅人我就唔知，不過呢個方法我淨係教過個妹嘅啫。咁咪即係梅婆婆嘅獨門絕學。咁阿峰，你唔可以唔試啦。要試要試，仲要試得清清楚楚添。咁梅婆婆手勢同埋方法都咁特別，佢又話淨係教個妹扇面，呢個係重要線索嚟嘅。總之咧，如果個妹到依家仲靠緊呢樣手藝揾食咧，又或者佢教咗一批徒弟用呢個扇面方法，咁咪有機會揾到佢咯。呢個都係重要線索。咁我真係要奉旨扇面咯。永信，嗰晚你做乜要嚟夜總會？楊老闆，鍾探長。喂，喬姨，你今晚咪帶太志雄嘅小姐嚟啊！我班好朋友今晚要盡興噶噃。係啊，楊老闆、鍾探長，你哋落到嚟我邊咁欺場啊？阿白梅啊，係我哋全場最紅嘅台柱嚟㗎，好難先帶到佢過嚟㗎。咁啱啦，靚女就梗係要陪我哋最靚仔嘅永信啦。嚟坐低，嚟坐呢度。你快啲過嚟啦！冇見過你嘅。早排咧，我拉仔俾人標心啊，全靠永信機警啫。原來個花王有古怪嘅，佢串通外人咧，你邊個有仔心喎？仲話要撕票添喎。好彩永信佢救翻個金寶攞出嚟。嚟永信，我敬你一杯。應份嘅楊老闆，應份。永信啊，你直頭係警隊嘅明日之星。雖然咧你依家係孭住條細柴，但係有我睇住你，保證你3年之內一定升大柴。阿白梅，你知道點樣代我報答永信哥嘅啦？唔使，大家飲下酒傾下偈咪好咯。永信，你係咪未聞過女人除啊？咁今晚就要做下大個仔啦。哎呀，楊老闆啊，如果你想白梅好好地服侍阿信哥仔嘅話，咁今晚你哋要多多捧場啦。我知，你哋選玫瑰皇后啊嘛，1支玫瑰100蚊。係啊。全場小姐之中，邊個有最多人幫襯佢買玫瑰嘅，嗰個就當選玫瑰皇后。喂，楊老闆，多謝楊老闆，今晚你一定威足全場啫。唔係我啊，係永信啊！我要今晚威足全場，等佢博得紅顏一笑，抱得美人歸啊！係嘅，係嘅。
小心啊，仲好醉啊！阿信啊，楊老闆話個個聽朝先準翻屋企啊！嚇，玫瑰皇后係交俾你啦，嚇，識做啦，我哋走。嗱，你自己啊，喂，你點啊？飲啖熱茶先啦。做乜你對我咁好？我唔值得你咁對我㗎。係我累死你㗎。假使天使前來問我幸福嗎？能誠實確定的說，我走過是極其幸福的一趟，得到工作，慈祥父母在我旁，良善密友在我旁，那麼快樂地成長。或我成熟了，人學會知足，不再妄想，是愛情未滿。